啦，杞子啊，佢用啲杞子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高妹 Here 個頻道，我係高妹。今日就去咗呢個甲洞呢個舌尖上的味道啊，13香味老字號麵館，試下去呢一間熬製湯底啊，熬咗20個鐘嘅湯底嘅豬肉粉。而家已經嚟到啦，9點鐘咧已經嚟到。咁大家留意翻啦，就佢呢個營業時間咧係一次星期日9點到2點半，5點半到8點半，星期二係休息嘅，同埋係會有加1嘅服務費啦。佢哋呢度出名係食咩呢？就食呢一個金華火腿當歸雪花豬肉粉，20小時熬製嘅高湯。係啦，咁入邊呢好有特色啊，古色古香嘅。仲有呢一個呢，網紅超級推薦飲品，我就喺上網見到呢一個飲品咁得意嘅一個玫瑰花起面。所以仲有呢個小紅添啊！而家呢，佢有個優惠啊，就係呢，下單2碗良野咖喱麵嘅話呢，就附送1杯養生花茶，任揀嘅。OK 喎，呢個都。不過今日我就想食當歸豬肉粉。呢個十全十美金華火腿當歸雪花豬肉粉，我就嗌咗呢一個生河粉。呢個就係呢個班蘭奶茶，好靚啊！打卡啊！呢個真係，呢個都我嚟打卡嘅，試下先。好香班蘭味啊！唔知大家有冇飲過呢？我話第一次飲呢個班蘭味嘅奶茶咯。好啦，我呢個金華火腿當歸雪花豬肉粉。咁呢，我呢度呢就有咩呢？豬肉，中近啲俾大家睇先。個豬肉片，好香啊！已經聞到。哇！我最中意食嘅豬油渣，幾大粒，仲有好多粒添，都未夠。我另外再另加咗一個豬油渣，3個半蚊嘅。好，入邊有豬油渣啦，豬肉丸啦，豬肉片啦，好多添啊豬肉片，哇！唔知成5-6片咁好似。跟住呢啲係金華火腿喎，真係好多片啊都。跟住有肉餅啦，杞子啊，佢用啲杞子。豬肉條，豬肉碎、豬肉條。好正啊，好香啊！哇，有條菜仔，睇我哋啲河粉先啊！呢個係元寶嘅生河粉啊，佢話係。哇，幾香！好香當歸味嘅。幾濃郁啲湯，熬晒20個鐘喎，真係好重藥材，好重當歸味，好味道啊！我試下啲魚餅先啦。哇！呢個豬肉真係好香〜
同埋咧，佢落咗少少嗰啲炸蒜啊，好香啊，提升咗味道啊，好味啊！啲肉都好鬆軟啊，大家睇下，哇！呢個真係堅正，試埋呢個豬油渣先，大家睇下呢個豬油渣咧，有啲同其他唔同，呢個係啲皮咧，已經炸到鬆開嚟嘅，香脆酥軟。我陣間先再試少少沙河粉先，因為佢吸晒啲湯味咧，應該好正嘅，好好食啊呢個。試埋呢個豬肉片先，試埋呢一個豬肉片，豬肉粉係價值18.99蚊，OK 嘅呢個可以食。呢個 OK， 呢個 OK 㗎，呢個 OK， 大家可以過嚟試。仲有啲真係有啲金華火腿片喺度。哇，都多我覺得，金華火腿片，試少少豬肉丸先。呢個係手打豬肉丸嚟嘅，加埋我呢啲另嗌嘅豬油渣，雖然嗰啲未食晒，但係呢啲豬油渣真係幾大粒，大過隻手指公㗎。大過隻手指公個豬油渣，勁大過我隻手指甲啊！佢啲豬油渣咧鹹香咁樣，好好味。應該調教咗個調，應該佢啲係調咗啲味道落去先炸嘅，好香啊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嗰啲豬油渣嘅脆炸聲音？咁我啱啱咧已經食到好開心，食到好滿足，超好味。啲湯咧真係咧好重嘅當歸嘅菜味啊！呢個即係我覺得必食係呢一個，暫時，因為其他我都未試。因為食咗佢第一頁嘅招牌菜，咁其實個豬筋粉咧我都未聽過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豬筋粉？我都好想試嘅，要下次先食到。因為全實味金華火腿當歸豬肉粉咧，價值係22個4.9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我係高妹 Tia。